接力嘅，開始，嘉琪開始。幾多個接力啊？3個人接力啊！你哋邊個2個回合嘅？嘉琪打2局係嘛？哦，你打1-3。打1-3。邊個打尾嗰個啊 ？Eddie 啊 ？Eddie 打尾嗰個啊？應該有100幾分嘅第一個，即係唔使咁大力嘅，一大力就彈嘅，係啊，呢啲唔使咁大力嘅。準備啊，到阿仔啦嚇！好難，到阿仔，好難啊呢個。跟住又輪到阿嘉琪，跟住最尾都係 Eddie。你快我啊！最尾啊！係啊，陣間到又到阿嘉琪，第3個阿嘉琪啊！好難打接力睇有冇600幾啊？接力啊，接力應該可能有600幾喎。嗱，依家都300幾啦。佢嗰啲細波啊！阿嘉琪你打到差唔多450，咁就阿斌哥打埋150。哦，但我掌握到嘅，佢嗰啲嘉琪要打到450啊！唔使太過大力，450，哎呀呀，嘥咗好多球，要450啊，冇咁大力。睇450得唔得先？哦，有啊，嘉琪真係打到450喎，哈哈！佢真係打到450啊！哇，460添啊，點知450啊？470添喎！追得好，哎呀，唔好炒！哦，好，到阿邊個最後進軍600幾啊？我追到有600分，應該有600幾啊。不過如果喂633好似問水啲喎，破阿仔紀錄問水。OK 啊，我知破阿仔紀錄可能未必得，都係有600都係唔知600幾多。哎呀，依家10零秒咋？哎呀，600。佢嗰啲細波喎。哎呀，600啊，勉強得唔得啊？哎呀，600，哎呀600 keep 住，啱600。哎呀！